去到得知洋洋有份提名金像獎最佳男配角嘅時候咧，佢媽媽咧就同我講啦，佢話如果佢個仔有機會上金像獎頒獎禮嘅舞台，佢好希望咧能夠同我一齊喺台下見證個仔攞獎，因為咧佢係生佢嘅阿媽啊，對佢嘅事業咧其實一啲幫助都冇嘅，但係咧我咧就係佢事業上嘅媽媽，希望我哋兩個可以坐喺台下咧，見證咧我嘅成績表啊！但係咧，當真係有金像獎嘅 VIP 飛嚟到嘅時候咧，佢第一時間咧就同我講啦，佢話佢老公好想去喎。咁我就同佢講啦，今屆咧有阿四哥啦，阿謝賢啊，佢係我超級偶像嚟㗎。如果我有 VIP 嘅飛咧，我就有機會可以同四哥影相啊！因為咧，阿嘉玲姐同埋阿四哥咧係我人生嘅超級偶像。而且咧，仲有劉德華，如果能夠同佢哋影到張相咧，我就已經心滿意足啦。後期咧，佢就同我講，佢老公真係好想去。咁既然人哋都係佢嘅父母喺台下見證個仔，都係好合理嘅。我就忍痛咧將咗張飛咧就送咗俾佢爸爸。咁我其實都冇打算去㗎，只係諗住喺屋企嘅大電視度咧就睇佢哋領獎咯。因為佢同我講，一定要我去現場。我話2張 VIP 飛都俾咗你哋啦，我淨係得翻2張尾4嘅位，哇！我點去睇啊？喺山頂嚟睇你個仔啊？前世未睇過 show 咩？如果你係有心多謝我嘅，講真啦，喺電視講聲我都一定會收到噶嘛。但係佢當時又係用盡九牛二虎之力，點樣都要我去到現場。最後我就真係經唔起佢嘅誠意，當日我就真係準時去到現場。